平安夜當日，教雲年嘅同學小勝同小蛋去咗買聖誕裝飾，打算佈置今晚屋企舉行嘅聖誕聯歡，但發生咗啲意想不到嘅事。今晚平安夜，我哋仲未買啲聖誕裝飾啊！我哋好快啲去買啦。慢慢嚟，唔使急啦。前面咪有間賣聖誕裝飾嘅店鋪咯。嗱，呢度咪有棵聖誕樹咯。咦？呢棵聖誕樹係咪有啲怪怪地啊？咪一棵聖誕樹，你唔好咁疑神疑鬼啦，快啲買完，快啲翻去佈置啦。小姐嚟喎！救命啊！毒液，你已經危害多元宇宙啦！毒液，你經常去其他宇宙捉人，你已經危害咗多元宇宙啊！我今次唔會俾你走啊！多元宇宙已經打開咗，你個 friend 俾毒液捉走咗，要唔要一齊去揾佢啊？好啊，我一定要救到佢啊！咁我哋一齊去揾佢咯。